預備拆盲盒啦！呢個呢就係 Sanrio，我最喜歡嘅系列。咁呢就差唔多每一個都好中意，所以呢決定買端盒，喺 Miniso 買，內地嘅 Miniso 先有，香港冇。咁而家拆呢，一盒有8個嘅，睇下先。之前呢就抽咗2個，咁而家其實又想要埋其他嗰啲，所以決定買個盲盒。之前第一個抽呢，因為成個系列我最中意就係呢個 Hello Kitty， 第一個抽就抽到佢啦，跟住第二個抽呢，就抽到 Cinnamon Roll， 但係呢個 Cinnamon Roll 我就麻麻地。好，噔噔，哎呀，噔噔，同埋呢個系列唔算貴，佢每一個49蚊人民幣，咁一盒8個咪乘8咯，都係49人民幣乘8。咁同埋內地 Miniso 呢，買嘢呢，你入咗會員可以儲分，咁儲埋啲分呢又可以變錢嘅，咁你下次之後買嘢呢，就可以有優惠啦。哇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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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整靚啲先，咁樣。咁樣，鋪頭就係咁樣 show 出嚟㗎啦，幾靚。好，而家抽啦，抽呢個第一個，同埋呢個盒都好靚。有閃粉嘅呢個盒，閃靈靈喺啲黃燈底下，好閃！哇，又係佢啊！呢個我覺得係最靚 Hello Kitty。呢個係斗篷系列，即係佢哋每一個呢都着上斗篷嘅。靚，幾靚！佢呢張卡仔都靚嘅。第二個仲有一個重點，就係佢哋每一個都會變臉嘅。呢個幾好玩嘅，其實我覺得呢個設計變臉嘅。第二個、第三個，即係有3個面孔嘅佢哋，幾得意嘅，我覺得呢個係。呢個睇下係咩先？哇！呢個我又中意 Kuromi 心心眼，單眼，開晒眼，好得意。同埋呢個 size 呢，掛袋呢就好適合咯，掛喺袋。唔會太大隻，又唔會太細隻，同埋我覺得呢個毛絨都好靚，呢啲毛絨，呢個系列係真係幾靚，好鍾意。
第三個。哇哦！呢個係 Little Twin Star 個女仔係咪叫 Lala？ 男仔叫 Kiki 啊！淡粉紅，瞓覺樣，有孖邊嘅，但係點解個顏色好似有少少灰灰地咁嘅？一陣間抹一抹佢睇下係咪咁嘅先，定係唔平均呢？嗰啲毛。第四個。PC 狗。哇哦！呢個黃好靚下喎，都好靚喎呢個，同埋好鍾意呢啲絲帶咯，唔係嗰啲金屬鏈絲帶我鍾意。笑眼幾靚。第五個。Melody。笑樣幾可愛，又係單眼。跟住第六個。我呢個端盒喺深圳嘅 Minisoland， 即係3層高嗰個 Minisoland， 萬幾尺，好好行，係特別靚嘅呢間 Minisoland， 好大間，好多嘢賣。呢個 Kiki 都好靚喎，好得意喎。漂亮。跟住第七個。好啦，拆埋第七個。呢個就係 cinnamon roll。有少少凹凸喎，點解會有少少凹凸嘅個頭殼後邊？有啲唔係太好啊，有少少凹凸。好 ，last one。
布甸狗做乜個表情係咁嘅？個眼係咁嘅，呢個先正常啲嘅樣。正常樣係咁嘅，布甸狗都得意喎。佢呢批咧個後頭殼咧有啲凹凸嘅。呢個表情好得意，正面睇係好靚嘅，側邊都好得意嘅。呢個樣唔係好似佢啦，呢個樣變到呢個樣正常嘅樣，就係咁多啦。